你開心嗎？你有冇發覺你身邊嘅人一個一個咁離開你？咁做對佢有咩好處？踢走晒所有敵人，霸住你就可以霸晒成個賭場。你冇講嘢啊！你做咩要扇我啊？黃道唔係好人。我曾經話過俾你聽，你能夠有今日，我付出咗唔少嘅，我幫你做咗好多嘢嘅，我一直企喺你嗰邊扶你上位，教你點樣贏，教你點樣打低敵。我唔係要呢啲嘢啊！買得賭台就唔好講感情，你捨得㗎啦，你要付出嘅代價係你一生嘅摯愛。我今日嘅職責係要為喺我身邊犧牲嘅人攞返一個公道。要一手贏盡不算萬惡，怕一生行盡只有寂寞。挫敗成功重要麼？得失不及快樂，權力更向往，得到有期望，壓下命運爭逐地為名望，嶄露鋒芒，最後亦沒法心安，贏出再多，付出更多，贏得了風光，但避不過結果，滿足虛幻，風雲一過，光影流逝，留下了痛楚，贏出再多，迷失更多，王者難愛過日夜掙扎未能回航，一步行錯到落寞，亦無助貪真願難放下永遠的蹉跎。開保安啦！呢個 BB 係會揸住呢個籌碼嘅。籌碼唔係我哋個場嘅喎，好似見過一次，唔通係佢？今晚賭場發生大件事，你知㗎？會唔會咁巧啊？佢真係好得意啊！喂，你流晒口水，你唔係想帶翻屋企啊嘛？咁唔通拱去孤兒院咩？好陰公噶嘛！唉，一日都係我衰啦，教咗俾你父家咁耐，蛋都冇生一隻。我知你一路嚟都好恨有個仔㗎。或者整定你同佢有父子緣分呢？我唔理啊，總之地上執到寶，問天問地攞唔到，我要帶金寶翻屋企。咩金寶啊？父金寶啊，我啱啱改噶，跟你姓嘅係我哋噶啦。蘇人仔，千
好多拜兒啊！再咁咧，我唔認你做仔噶。9點莊贏。我贏咗啊！我贏咗啊！東哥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我老婆開工冇人湊仔，所以我帶埋佢嚟啫。咁叫佢喺度等啦。好啊。十仔啊，阿爸又去見老闆，你又乖喺地企喺度啊，唔好亂走啊。哦。喂，劈牌落嚟玩噶嘛？做乜接飛機啫？你識玩咩？你係邊個？傅金寶，你叫我十仔都得，因為阿爸話我執翻嚟嘅。咁玩潛烏龜啊！哼，你一定做烏龜，或者你潛中烏龜咧？冇可能，我一定贏嘅。輸咗點啊？剝光豬。好，邊個輸咗邊個剝？醜咧！你估啊？到我抽啦！莫關注。動，咪喐，老爺，動，返賭場。嚇，返賭場。你出嚟！你頭先喺外邊同個小朋友賭啤輸咗係咪？你輸咗就匿埋，驚人笑你係嘛？呢種係懦夫嘅行為，我哋雷家係接受唔到嘅。你應該用眼諗下點樣贏翻人。我要你記住。今次輸俾人嘅滋味，我要你記住今次輸俾人嘅教訓。今晚你冇飯食，你企喺呢度，到你諗到點樣贏翻人，你就話我俾人。放明，食飯。我唔認你做仔噶。